咁我而家咧就開咗間酒店啦，呢個係樂天 City Hotel 就濟州嘅。咁啊發現咧，原來喺走廊度咧係有得攞有冰嘅水嘅。然後咧而家就入我間房啦，佢張卡咧就好特別，係木製嘅。呢間係一間普通 standard 嘅double bedroom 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左手邊咧就有得晾衫啦，跟住有拖鞋有兩對嘅。咁我已經着咗一對，所以得翻一對呢度。And then 呢度就有個全身鏡啦，隔離就係廁所啦。咁咧廁所咧佢有呢個暖劈劈嘅廁所啦，有浴袍啦，講緊廢話啦，跟住有鏡啦，有啲咩備咧？佢就係俾紙杯你有兩隻嘅，咁牙膏牙刷要自己帶啦。咁韓國有啲 policy 環保嗰啲就唔可以送呢啲 disposable 嘅嘢啦。跟住咧佢就有呢個 Wellbeing Hand Wash 同埋 Wellbeing Body Lotion，我住酒店非常之需要嘅嘢，因為會好乾啦。佢長期係冇得開窗啦，就住喺冷氣房入邊。然後咧，佢右手邊咧就有兩個架俾你擺自己啲嘢啦，我覺得係極方便啦。咁入邊咧就有呢個 hair cap 同埋有呢個一把梳咁樣啦。之後咧，右手邊我原本咧就係勁唔開心，我以為廁所冇得用插頭啦，原來係有嘅，只不過咧佢就咁樣吸住咗啦。咁咧有呢個就可以喺廁所度照住鏡鏡頭啦，睇得幾靚。咁跟住咧，去到呢度入邊沖涼就有個浴缸啦，咁啊可以做埋企缸啦，咁唔知有牌子嘅沖涼液嗰啲啦，跟住有兩塊毛巾啦，咁樣因為我已經用咗啦，所以佢哋就好核突啦而家。好，咁而家出去左手邊咧就有個 racket 俾你擺你嘅篋啦，咁下邊都有兩個櫃桶，然後咧就有電視啦。有 work area 啦，咁 work area 呢度有燈之餘咧，就仲有啲 socket 咁樣啦。張凳其實我未坐過呢張凳，而家坐下先，跟住 review 下先。OK， 幾好坐，不過個腰位咧就頂得唔係好夠。好，跟住就去到張床啦，張床就係咁嘅 size 啦。咁啊4個枕頭啦，張被啦，就係咁咯。跟住床頭呢度咧。就佢個插頭位咧，就係全部插頭都用得㗎啦。咁咧瞓之前咧就可以點樣咧？撳 sleep light 啦，可以撳個 on off 啦。咁啊全部嘢熄晒，而家係黑晒嘅，除咗個廁所之外。OK， 而家就熄埋個廁所啦。好黑啊！咁點咧？我哋不如睇下出邊個景啦，咁就可以有翻啲光線啦。哇！呢個就間房嘅景啦。其實冇咩特別，因為都冇海景啦，就係普通嘅 city view。哇！黐線都啲光線靚到咧，真係將我啲瑕疵都照晒出嚟。每次瞓完酒店咧，塊面都乾到爆。然後我係揾唔到解決方法嘅。好，咁終於又翻返嚟呢度啦。咁咧，除咗如果頭先覺得好黑嘅話，佢仲有呢個 dimming 嘅 50% 啦。咁佢開咩燈咧？就淨係開房入邊嗰啲燈咯。如果想睇清楚個狀況咧，我就可以又閂翻個幕，閂翻個簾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就係開呢度少少嘅燈咁樣啦。咁就可以光光地又可以瞓到覺啦。但係其實我今日係瞓唔到覺，要熄晒啲燈嘅。OK， 開翻啦又，跟住仲有啲咩講？喺呢度有個插頭啦，咁啊可以用嚟煲水啦，又可以用嚟吹頭啦。咁咧煲水喺邊度揾咧？就係呢度 tea set 呢度。咁啊開咗個門啦，喺電視櫃下邊咧。咁上邊係喎，今日仲未沖佢啲茶嚟飲喎。好，有個 tea set 啦，and then 下邊咧就有煲啦，可能俾人用嚟唔係煲嚟㗎，呢個俾人揸走㗎。其實所以出邊嗰啲水啊、嗰啲冰咧係有用。跟住咧呢度原本就係擺個 kettle 啦，咁就可以用嚟煲水啦。and 咧隔離咧就係一個 mini bar， 個 mini bar 入邊咧佢呢度咧佢會擺兩支水嘅，不過咧我就已經飲晒啦，所以咧而家就吉嘅。咁晏啲咧就會入嚟 refill 翻啦，因為佢每日都應該有兩支水嘅。and then 講多少少呢個咧就係
因為咧我每次旅行都好驚病啦，所以咧我就會帶佢出嚟啦。咁樣啱啱咧就飲咗一杯啦，然後我都係帶維他命 C 啦，咁就唔會病啦。應該係啦，我相信。咁咧呢度保安超好啦，一定要拍咗卡咧先至可以撳到呢啲。發現咧佢個 gym 咧喺呢個時間係冇人用嘅，不過都正路嘅。邊個會喺呢啲咁嘅時間做 gym 咧？應該係玩緊㗎嘛。得磅重，都係磅下先。OK， 很好。喺 lobby 出邊咧有個咁樣嘅 area， 我唔知係俾人做乜咁。係 I don't know, no idea。我好曬而家。跟住我呢度咩沙灘？勁超喎，咩事啊？不過我未搽夠防曬，陣間啲事。因為個 pool 係而家冇開放嘅。OK。3點。然後喺呢度係有得洗衫，可能點會洗衫我嚟10日啦，但係咧其實我淨係帶咗3套衫啫，哈哈。12點鐘出門咧真係好曬，因為呢個就係我間酒店啦。